我諗暫時嚟睇 AI 唔會話完全取代晒一份嘅工作，咁但係某一啲嘅工作可唔可以個工作做得更加暢順、更加快手，嗰個嘅 productivity 更加高呢？我相信呢一個先至係一個考慮因素。例如而家好多酒店咧，電話嘅服務都係用咗 generative AI， 然之後去語音分析，聽客人問嘅嘢，然之後作出適當嘅答案。譬如話個 sales and marketing， 亦都有一啲 graphic designers， 其實而家喺好多嘅 design suites 裏邊都係 AI 可以去幫到手。之前2-3個鐘頭去做出嚟嘅嘢，而家可能係半個鐘頭之內去做到，咁啊令到成件事更加 productive。另外一個例子就係而家都好普及嘅就係 revenue management。我哋譬如話有一間房間，按照好多唔同嘅 factors 去考慮，例如一間酒店嘅生意啦，市場上邊其他競爭酒店嘅價錢，有幾多客人喺度網上邊或者通過我哋啲 apps 喺度訂緊房啦。而 revenue management 呢一個工種咧，就特別係需要 AI 去做分析。有一啲嘅 platform 咧已經提供到一個嘅服務 ，powered by AI 啦，就係幫酒店咧 sort 嗰啲嘅 applications， 睇嗰啲 CV， 邊一啲人更加符合嗰份工作自己本身嗰個需要，已經由 AI 可以做得到。